其實我用我嘅歌聲啊，或者係我嘅精神啊咁樣都好，但係好榮幸我可以陪你哋一路成長。其實同樣咁樣就係你哋都陪我成長。咁 thank you。由21年前咧，我唱咗一首歌俾我媽媽啦，即係叫《世上只有》啦。咁我相信呢度在場咁多位朋友咧，都有唱過俾阿媽聽啦，係咪啊？母親節諗唔到送咩禮物，就唱首歌當係少少心意咁樣。去到今日咧，我想換個角度去送俾一啲我哋嘅下一代，好唔好啊？送俾大家我嘅新歌，希望大家中意，但你要甜。